位，今日咧揸咗呢一架車，係我嘅拍檔喺東莞嘅拍檔。咁啊，佢話今日請我嚟呢度食晚飯。咁啊，嗱呢位就係阿全哥啊，阿全哥啊，你好，好啦，咁啊，新地方啊，今日138呢個區叫138區，啊，新又一村啊，呢一度咧啊，另外一區賣建材嘅，呢度有好多地方都係賣建材嘅。今晚啊嚟呢度食飯咧就係第一次啊，我拍檔啊嚟咗好多次㗎啦。新又一村啊，喜宴。呢個咩牌子啊？大象。好啦，咁今日啊嚟新嘅地方食飯，聽講係潮州菜啊。呢一個區就係咁啦。新開啊，飲食業都好難做嘅，度度都真㗎？假嘅。依家係陶瓷嘅。係陶瓷嚟嘅呢個，五代陶瓷。好大啊！地方真係好大，香港都好少啲餐廳咁大。呢個獅頭啊，摸下啦，摸下就行運。好啦。呢個係獅頭。哇！呢隻黃絲。呢個黃絲啊，嗰啲獅頭一樣。好啊。下邊係蕉啦。老闆，呢係香港嚟嘅。開咗幾耐啊？呢個？呢個我哋嗰度係1月7號就開嘅。哦，半年到啦。係啦。點長咯？你中意改黃粉絲煲啦？海皇粉絲煲啊？呢個又又叫咗呢個湯。係，呢個蜆啊，呢個蜆嚟嘅。依家新開張特價，龍躉9蚊9啊！龍躉9蚊9，幾多個而家？3個。邊3個啊？海鮮魚湯、粉絲煲、啲雞就叫咗㗎啦。得㗎啦，你問佢啊。呢啲海鮮好新鮮啊！嗱，各位，呢間嘢新開張，我哋今日專登嚟呢度試菜。靚雞啊！你貴過香港咁靚雞，148。有水煎雞啊！你可以食水煎雞有雞殼。呢隻係嗰個小雞嚟㗎。好啦，我試下嚟雞泡魚啊！呢條好似好瘦咁啊！呢個啲阿拉斯加蟹嚟，298蚊1斤。今晚咧就因為地方大啊，所以咧好多位啊，仲有呢間嘢都唔錯嘅。一陣間啲味道就唔知，一陣間就今晚咧就真係㗎。今晚整咗胡普梨、靚普梨。好大啊！呢個。好大。都 OK 啊。今日我哋3個人啫。呢個咩雞啊？呢個叫做白切雞啊。白切鮮雞嚟嘅。咩雞嚟㗎？ OK。白切雞、生雞。大鮮雞啊！呢隻叫做佢好多呢個。鮮雞唔係我哋煲湯嘅咩？半隻138蚊，喺內地鮮雞就唔係煙雞啦，算係貴㗎啦。鮮雞係咪煙雞啦？唔知啊。啲雞啲味道如何啊？好有雞味，好有雞味啊！啲雞，好香。係可以嘛？可以。呢一個咧就叫做海皇粉絲煲。呢
正啊！你睇。都有啲海鮮嘅。咁啊，其實呢個都可以代表飯嘅。喂，喺無人食呢個幾多錢啊？298啊！唔係嘛？而家呢個58。香港真係實係食錢嚟嘅。嗱，呢一個咧就好大隻啊！蒜蓉生蠔。蒜蓉蒜蓉啊，蒜蓉蒸啊，蒸生蠔啊！生蠔嚟㗎呢個，19個8啊！一隻。係啊。咁佢真係生蠔喎呢隻，我幫你睇下。嗱，因為個女士又唔食嘅，所以我哋2隻啫。點解佢咪黐住？呢個咧就係9節蝦，我啲嗰啲米好大隻啊！28蚊一斤係咩蝦嚟？好大隻喎！先啲蝦，我經常9食。節蝦你係咪9節蝦，100幾蚊一斤嘅。唔知係咩蝦嚟㗎？呢好大隻啊！哇！你好似好欣賞呢個海王。係啊，呢個幾好味嘅。海王咩啊？嗰個麻麻粉下。絲煲。呢個蜆仔嚟㗎，蜆仔雜菜湯。蜆好有益嘅。今日我哋咧3個人啊，所以唔可以叫得太多。你街市唔知，你呢個街市唔知冇啲蜆。仲有條龍躉未嚟喎。Cindy啊，呢條龍躉咧3萬嘅，你估幾多錢啊？嗱，你估下。啱游水嘅睇住佢直情，你估下啦。起碼有差唔多2斤啊，斤幾2斤。聽日翻香港同你食啊！你估唔到幾多錢啊？阿Cindy姐9個9銀錢啊，人民幣9個9啊。1斤。唔係1條啊。一斤嘛？一斤9個9啊！呢個係麻辣豆腐，海參豆腐啊，有海參㗎。辣辣地。食啲錢啊！都係呢條石斑正啊！就9蚊9。因為佢係新開張，所以咧由9個9銀錢驚喜價。呢餐咧啲餸都唔錯，嗰個豆腐都送飯，但係我咧就食唔到啦，麻辣太辣。嗰條魚係最抵食，2斤幾，佢特價9個9今日。嗰隻雞咧就叫做扇雞啊，大扇雞80蚊半隻。隻雞又唔算平啦。唔算平。呢個菜咧就係嗰啲甜嘅菜啊，芥菜都係。明天嚟嘛？咩做啊？好好飲嘅呢個芥菜湯，都唔錯㗎呢間嘢。我哋叫得多就係食唔晒，新開嘅。因為我哋3個人啫嘛咁啊呢餐係你司機嘛？喺東莞就係咁啦，今晚。仲有食咗2隻蠔咧，你哋蒜蓉。係喎，仲有2隻蠔啊！好大隻18蚊一隻蠔。係啊。係不能司機嘛？好啦，拜拜。頭先日光日白出到嚟咧就黑掹掹。呢個係 Lexus， 請訂閱迪奇哥頻道，分享俾個 like，多謝大家。